多位，我咩都做唔到，真係激氣啊！如果我都可以幫到手嘅話，啊！究竟發生咩事啊？用鏡石照到自己個樣，就可以實現願望。喺同你相遇嘅嗰刻，我嘅願望就已經決定咗啦。大福，你啊？你嘅願望係咩啊？我嘅願望都一早決定咗，我要幫彩葉佢哋，我要幫光之美少女啊！我會陪你實現呢個願望，我哋去啦！咁多位，大福，好啦，你哋去啦，呢度交俾我哋。